個客晨早6點打嚟問，唔好意思，如果我隻貓由5樓跳落街，有冇得賠？我回佢，我哋公司冇賣寵物保險，你會唔會係幫襯咗另一間？我唔介意你揾錯人問，但係我介意俾人嘈醒咯。語氣重咗少少，原諒我響未瞓醒嘅時候個人係咁直嘅。見過中年肥佬客，我份人好簡單㗎啫，通常話自己簡單嘅人，佢份醫療記錄都複雜過權力遊戲嘅劇本。份 report 話你嘅膽固醇高到可以拎去堵馬路，你個肝仲忙過我見客嘅日程，最後佢係都要買份危疾加住院。簽完單嗰刻問，咁我而家開始病係咪有得賠？我話我欣賞你係都要買嘅執着，好少客會咁樣，但係你呢個身體狀況一定要經核保部審批，最後會批准，唔批准或者要豁免某啲位，或者要加額外保費。希望你呢輪注意飲食，小心出入，做適量運動，唔好捱夜，有充足睡眠，咁樣先有可能等到核保批准嗰一日。真係好多謝你咁關心我一定要照足你講嘅做。個客眼泛淚光咁同我講完就走咗啦。其實我關心我個荷包多過關心佢咁嘅狀況隨時加 double loading， 計返我份佣金都幾和味。真心希望佢身體健康捱到過核保。咦，突然覺得自己好偉大，肯去關心其他人，姑勿論我動機係乜。